係文哥啲支持者，我哋又見面啦。今朝咧，其實有一個好，我覺得好重要嘅法庭嘅判決咧，係喺美國呢個密蘇里州係美國好細嘅一個地方嚟嘅啫，一個州份啊。點解會咁即係話咁重要咧？呢個咁嘅法庭嘅裁判咧，就係呢個係全世界第一單成功訴訟，因為咧中國武漢肺炎而引起嘅死亡。咁係咪因為咧有人證明到啲武漢肺炎係真喺中國傳出去美國，而令到啲人死，而勝訴咧告中國政府咧？唔係，完全唔係，因為呢件案情咧，其實都相當複雜嘅。咁我咧就我首先即係我要宣佈先，即係我要講明先，就係咧嗱，呢個 poster 係Simon Lau 嘅，劉細良嘅，亦都咧我第一個聽咧就係琴晚咧我喺翻嚟嘅途中咧聽，即係開咗收音機聽阿劉細良就講呢個咁嘅判詞，佢係我第一個聽到嘅，佢亦都好詳盡。但係因為咧嗰個案情頗為複雜，佢講好多咧都有啲係 technical terms 嘅，即係 technical terms 即係專用名詞啊咁。我驚住我嗰啲支持者唔明白呢單案件個代表咩嘢咧，同埋點解嗰啲因為武漢肺炎而死嗰啲人，但係又唔係告中國政府武漢肺炎令到佢哋死而賠償喎。咁首先講明先。呢一單美國嘅咧，我喺我嘅即係我嘅 understanding 咧，就係民事案嚟嘅。咁我就一陣間咧，我就用 layman 即係普通人嘅口調講俾大家聽，等大家咧明白呢個咁嘅案。咁咧由呢個案咧，亦都反映到咧嗱，人哋講好多祖國嘅壞話但係。即係我身為一個調查員，我哋講證據噶嘛，係喺呢一方面咧，呢個因為武漢肺炎而死呢一方面咧，係我覺得咧就一講俾你聽，佢哋嘅理據點解佢哋會即係患咗武漢肺炎死咧？因為就係美國都成百幾萬，所有國家都係噶啦。咁我亦都講下我啲親身經歷，係可以引證到咧，其實咧。我哋祖國咧，你喺商業嘅範圍嚟講咧，我覺得佢哋係有先見之明嘅。道德觀念我唔講，即係大家嚟評下。咁好啦，咁因為咧點解當我諗都幾個月前啦，美國嗰啲人又話FBI 或者係CIA 有證明到咧。係嗰啲武漢肺炎咧，係喺武漢個實驗室傳出嚟，而且分佈在全世界嘅。咁當時啲人話咁大鑊啦，中國政府。咁佢美國如果一開頭咁樣告中國政府咧，全世界啲人都 follow 嘅。但係呢單案咧證明咧，呢個話因為武漢肺炎，因為個武漢嗰個實驗室，中國咧把關得唔好而傳出去咧。其實呢個法例咧就證明到係唔 work 嘅，美國唔可以用呢條法例咧係告中國政府啊？點解咧？因為國與國之間咧係有一個叫做外國豁免權嘅。我諗大家明白咩叫豁免啦，即係唔可以起訴得佢嘅。咁呢個武漢肺炎喺嗰個武漢度洩漏出嚟咧，係中國政府嗰個政策個不妥啊！咁呢個中國政府政策不妥咧，而家美國呢單案咧就證明到咧係屬於外國嗰個行政嗰個豁免權嘅。佢就算做錯咧，你用第啲方法，我唔知咩方法啦。但係你要賠償佢告佢咧係唔得嘅，因為呢單案咧，其實呢單案咧係2021年已經開始㗎啦。佢第一個控訴咧就係中國政府嗰啲武漢肺炎。嚟到美國，令到佢哋即係嗰個美國個密蘇里州咧，係死咗好多人。
咁佢用呢條條例咧，咁佢哋嘅美國法官咧就話你唔告得中國大陸嘅，因為中國大陸咧喺美國係有外國豁免權。好啦，咁即係我都可以用嗰個檢察官嗰個態度咧，就係好似我哋廉署嗰個口號啦，鍥而不捨。咁佢又就住法官嗰個裁決咧，就係將嗰條條例咧去改到適合到咧係美國政府咧係有權可以審即係呢單案咧。結果佢哋真係好聰明，佢哋諗到因為口罩，其實呢個風波咧就口罩風波啊。咁大家我諗都記得㗎啦。喺口罩個期間咧，其實咧我接到我細佬佢喺多倫多，我接到我朋友喺英國，同埋我接到我睇到多倫多加拿大啦，英國嘅曼城，我朋友嚟，英國曼城，同埋美國咧有個同事咧就啱啱咧呢個叫做坡棒，其實我所講嘅全部可以 fact check 嘅，呢個坡棒咁去美國去探親，咁突然間咧我見到佢翻嚟話，喂，佢我翻嚟啦，我話喂，你唔係喺嗰度住3個月咩？佢話唔係啊，而家美國你幾多錢都買唔到個口罩啊，因為買唔到個口罩，你出街咪好容易俾人傳染咯。哇，咁奇怪嘅，咁佢就因為買唔到口罩而取消咗佢喺美國逗留3個月嗰個願望，翻嚟香港。咁我細佬咧就話佢喺加拿大咧冇辦法買到啲靚啲嘅口罩，嗰啲口罩薄黐黐，又冇嗰個叫做不織布啊。我一陣解釋俾你聽。每一個口罩咧，其實最重要嘅 part 咧就係不織布，佢呢個係一個材料嚟嘅，只係中國先有嘅啫。中國唔輸出咧，全世界都冇嘅。咁其實我哋祖國咧，即係你即係啲人又話㗎東升西降咁，西其實就中國降啊咁樣。咁我有少少懷疑，因為中國咧有好多嘢咧係外國係冇辦法做得到嘅。譬如醫生嗰啲手套咧，係只有中國嗰啲手套咧，先至又薄又密，即係唔會話漏又剩又輕，令到你戴咗個手套都係好似咧徒手咁嘅。係呢啲只係有中國先有嘅。譬如即係所有口罩嗰啲不織布咧，中國唔輸出咧，你做乜都冇用嘅。你就算攞即係做到一個棉胎揞住你口都冇辦法嘅。佢都唔可以防菌嘅。咁其實中國係即係我覺得咧如果喺商業嘅角度嚟睇咧，我覺得係先知先覺啊！真係有李嘉誠嗰個習近平，真係有李嘉誠嘅智慧啊！點解咧？因為原來當嗰個 COVID 未咁傳播得咁緊要嘅時候咧，習近平咧已經用佢喺即係世界各地包括加拿大美國英國法國世界各地，佢啲僑民即係佢哋嗰啲人咧，就已經搜索晒所有嗰啲國家現成嗰啲口罩，全部買晒運翻去中國大陸。好啦，咁當呢個疫症係蔓延到全世界嘅時候，全世界咪需要口罩咯，係嘛？咁點解而家美國即係嗰個密蘇里州用乜嘢方法可以告到中國啊？呢個咧就係我哋香港亦都有先至證明，佢哋就係用咩用個叫做 competition ordinance 係競爭嘅條例。competition 我哋香港都有個叫做 competition commission 啦。就係競爭嘅即係一個 department 啦。咁佢哋最轟動嘅咪告咗啲地產，即係好似美聯嗰啲咁樣話佢哋咧就用競爭法咧去謀利啊嘛。咁而家美國政府咧，美國法庭咧就係因為嗰個主控官咧改晒啲條例啦，話中國咧因為呢個疫情咧。佢囤積晒所有啲口罩、呼吸機同埋咧有關
嘅醫療財物，佢團結晒，而咧就由當地嗰啲人或者乜嘢咧或者經過中國大陸咧，就輸出一啲劣品嘅口罩俾佢哋，就因為咁，佢哋嗰啲居民咧唔能夠用個有用嘅口罩咧去殺菌，咁啊，所以死咗咁多人，咁啊，法庭接受喎，佢哋係用競爭條例告佢喎，定係我哋香港都先至聲明啊，咁就競爭條例其中最重要就係口罩，個呼吸機啊嗰啲都係咩？咁佢就法庭咧就因佢哋知道有幾多人死噶嘛，即係醫院有即係有晒 record 噶嘛，佢就每一個死人賠幾多錢，夾埋咧就係230幾40億嘅，咁法庭判嘅喎。咁我喂，咁呢件案咧就有少少複雜，就係單方面嘅啫。你2021年開始告咧，咁啊一定要通知中國政府噶。中國政府咧就即係用佢哋最常用個嗤之以鼻啊，即係擤鼻涕噴咗佢啫，即係無效嘅，一定冇理嘅。所以咧係只有咧主用官就冇犯人嘅代表嘅，咪一方面咁啊咁啊水到渠成咯，一日就判啦，一日就判。咁既然間咁爽，咁啊即係唔係淨係呢個州噶，美國50個州噶嘛，其他啲州咧就會開始呢啲行動噶啦，因為又快又狠又準，因為冇被告啊嘛，咁你任得你個主用官講咯。咁我覺得咧中國政府呢一招咧點解佢會咁行咧？我覺得咧，如果你去抗辯，咁咪默認咧，即係嗰個武漢肺炎係由你嗰度嚟起咯。咁將來可能好多麻煩啦。咁有智商嘅習主席，咁咪唔理咯。咁啊，佢嗰個判詞琴日出咧，佢哋中國大陸咧，中國祖國咧，都個發言都話，即係完全係一個 show，一個即係喜劇或者惡劇嘅啫，所以中國唔會理。咁所以咧，照我睇咧，呢單案咧都冇人上訴噶啦。咁冇人上訴，咁美國嗰啲國民死咗嗰啲家人咪可以攞賠償咯。咁我哋中國喺嗰度，佢冇理由嚟交罰款噶嘛，係嘛？但係咧，即係個法官咧就已經咧個檢控官咧已經 check 過啦。喺呢個密蘇里州咧，中國祖國嘅人民或者祖國政府咧，淨係有農田地嘅啫。咁呢個農田地咧夾埋咧，咁其實個數量咧都其實夠賠，即係240億嘅。咁好啦，咁喺依家單案裏邊嚟講，其實引發咩咧？引發就係話咧，其實中國肺炎、武漢肺炎係傳達全世界咧。你想用呢個去採取法律行動咧？而家美國咧就已經有案例啦，係唔得嘅，係唔得嘅。咁啊，但係咧，如果咧你用競爭條例，咁你個國家有競爭條例，咁先得嘅喎。美國有 competition ordinance 有啊。咁喺 competition ordinance 其中咧，即係你囤積咗唔賣到人哋需要你先用高價錢賣或者低失業嗰啲，美國就可以啦。咁美國有50州，即係佢哋美國做乜嘢都慢，但係起訴咧就真係一流嘅。咁你睇下美國總統侵，即係告佢咁多都好快就告噶啦。而且呢個係必贏嘅，因為冇 defendant 啊嘛。咁所以咧唔好淨係美國喎，加拿大咧、法國咧、英國咧。嗰啲如果 follow suit，英國唔會，我覺得英國同大陸咁 friend，我諗英國唔會嘅。咁其他全世界都轟動咁樣咧，咁你就算中國政府咧喺即係呢個密蘇里州淨係得田地同農地冇其他資產，咁難收啊。但喺加拿大，我嘅個注釋就係
中國政府好多投資，好多 building 嘅，喺 New York 啊，定啲省都好多嘅。咁如果係全世界都一齊採取呢個行動，咁我覺得咧，我哋祖國就頭痕啦。咁我點解話佢係喺商業方面我話佢叻咧？即係唔好講道德先，佢一早動足先機，知道咧將來口罩咧係一個即係 sought after，我哋英文叫 sought after，係一個好多人都想買嘅。佢一早一掃而成，全世界口罩俾佢攞晒。當時都冇人知道係咩事。好啦，攞晒之後咧，當個武漢肺炎咪傳開全世界咧，咁口罩咪變咗真係好值錢咯。咁所以我哋香港，我哋真係即係呢啲，我覺得如果祖國係唔俾我哋嘅，我哋一樣係好慘嘅。但係嗱，大家諗下嚇，揞住良心諗啊！我哋喺香港買口罩咧，係毫無問題嘅。只要可能貴啲啦，以前30蚊盒，當時就賣65蚊盒，係冇話賣到脫晒市啊！好似劉細良話喺九龍灣排好長龍去買，我唔見到有喎。點解咧？嗱，依樣咧，我又即係想曲一曲Jason 潘咁當時咧政府咧係好鼓勵啲人咧去車口罩嘅，好鼓勵嘅。咁連呢個建築佬，佢淨係識建築嘅啫嘛，紮鐵嗰啲人乜咧？佢竟然間係申請咗呢個咁嘅基金，因為佢鼓勵啲人去車口罩啊嘛，就開咗一間口罩廠，淨係車口罩嘅喎。我都覺得好奇怪啦，因為我點解會知呢件事咧？因為有個都係 KL 或者 YouTuber 啦，係告Jason 潘咧欠佢人工嘅。咁而佢講嗰間公司咧原來淨係做口罩嘅啫，乜都唔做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咁你既然你做咗口罩出嚟，你都唔知點分銷，咁你點做咧？結果咧，即係我嘅初步調查咧，Jason 潘咧就攞咗即係嗰啲叫做中小企嘅 allowance， 就其實咧就做數做到咧就蝕晒大本，就然後嗰間公司就宣布破產。所以好多員工咧就冇糧出，但係咧阿 Jason 潘就即係代代平安啦嚇。咁你睇下啦，喺當時嚟講咧，我哋冇好似外國咁咧，真係即係要排幾個鐘頭然後先買到喎。我冇，亦都冇見到香港人咧係叫佢外國朋友寄翻嚟嘅。on the opposite，相反咧，好多人都喺我哋香港求救。哇！我寄幾盒用 DHL 寄俾個細佬，佢開心到即係想攬住我錫咁。嗱，咁你又可以諗到咧，我哋香港一定係要個即係競爭條例去保障我哋咧，唔好俾啲不法嘅商人咧去即係掠取我哋嗰個利益。嗱咁咧，嗱依單案咧。其實個影響就非常之大嘅。如果係即係照我嚟睇咧，我雖然冇水晶球，但係照我嚟睇咧，美國其他嗰49個州咧，就算自己唔想做咧，美國總統侵都鼓勵佢去做嘅。我覺得呢個咁嘅對我哋祖國打擊咧，係嚴重過咩關稅啊、咩條例啊嗰啲。嗱，你睇下嗱，所有即係美國行嗰啲都禁止咧，任何有關晶片嘅嘢入嚟我哋祖國。但係我哋祖國有 DeepSeek喎，好用㗎。即係我啲支持者，其實咧我已經3年前咧就已經用即係呢啲叫做 Talking AI 即係同佢傾偈，佢俾啲意見你咁樣。咁咧當時咧我要咧係100幾蚊個月㗎，唔平㗎。你可以免費上佢網，但係你嗰條題目咧，佢成日都話好忙咩？但係 DeepSeek 咧呢個 DeepSeek 咧 DeepSeek DeepSeek 咧，任何人都好易上網㗎咋，好易上到佢嗰個。
咁啊上咗之後咧，你可以用中文啊、國語乜都得嘅。佢因為有49個國家嘅議員，只要問佢一樣嘢咧，佢就即刻答。但係我都覺得好奇怪，我詢問過好多即係熟悉 AI 嗰啲咧啊，佢哋都話冇辦法可以，因為咧我預告先，今晚咧我就會去見一個心理學專家咧，我咧就會拍條片咧，關於河馬嘅河馬之風啊。咁我會試下打上去 DeepSeek，我話唔該你俾晒最近咧河馬咧，即係所出嘅片咧係有爭拗性嘅。哇！佢即刻馬咪咁長喎，但係我都睇唔到，我都睇唔到或者聽唔到圖，冇晒喎，就話呢個問題我唔想答你啦，我哋換個第二個問題啦。咁奇怪嘅咁好啦，今晚咧我就用即係我哋唔係講佢啲衰嘢啊或者咩事，我哋講咧點解香港即係會由一個賣菜婆咁嘅廢柴咁老坑咁樣變成有咁嘅風氣咧？我竟然間咧喺琴日啫嘛，我唔係都唔想做一條片關於河馬或者可白嘅。我見到有個後生女着件 T 恤，竟然間咧上邊咧係有句河馬講嗰啲矛跟住我攬出聽嗰句喎，咁奇怪嘅咁我就試下 search 淘寶都有佢啲牌整出嚟喎，係咪奇怪啊？咁你如果想聽咧，咁啊聽日睇我條台。咁今日係咁先我終結咧就係即係祖國當口罩荒嘅時候咧，係優待香港嘅，因為我哋冇學第二個國家咁，因為揾口罩揾唔到而染咗病嘅，係嘛？起碼即係我哋個個到而家都有人戴口罩嘅，呢樣嘢係最好嘅。咁唔好忘記喎，口罩一定有叫做不織布喎，呢個咁嘅材料冇用嘅，掉鳩咗佢。OK，係咁先，我哋聽日再見。